好，弟兄姊妹午安。準備好學聖經未啊？準備好啦嘛？好，我哋咧一齊有個祈禱先好嘛？天父，我哋多謝你，因為你呼召我哋成為耶穌基督嘅門徒，你都呼召我哋成為你所愛嘅教會，所以求你幫助我哋點樣嘅能夠喺教會當中能夠彼此相愛，喺教會當中能夠讓每一個人都感受到被愛、被接納。所以求主你幫助我哋，透過今天我哋嘅學習，以致我哋信心成為一個更加好嘅教會，更加蒙你悅納嘅教會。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弟兄姊妹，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題目咧，就係在愛中建立自己，就係教會當中嘅愛與接納。弟兄姊妹，教會咧係一個咩嘅地方嚟嘅咧？教會其實係一個咧係所有信徒一齊嚟到去學習愛嘅地方。今日講一次係嘛？我哋一齊嚟到學習愛。但係咧，愛咧呢樣嘢好有趣嘅，即係我哋喺埋一齊嘅時候咧，我哋唔單止係喺度學習一啲聖經嘅道理，我哋更加重要嘅，其實我哋係要將神嘅愛或者愛呢件事情咧，能夠係活現出嚟。因為咧，愛咧佢唔係存在喺一啲嘅道理入邊嘅，佢係其實係喺人與人之間啦。能夠喺個相處當中，喺一個真實嘅相處之下咧，先至能夠被體會嘅一件事。所以呢一個愛嘅體會，其實講緊嘅就係當一個人佢入到嚟教會嘅時候，佢會唔會感受到被接納啦？佢會唔會係感受到被尊重啦？佢會唔會被看見啦？佢嚟到嘅時候，到底佢感受緊啲乜嘢事情？所以咧，當我哋睇翻聖經，頭先我哋都讀過噶啦，《以弗所書》第4章第16節最尾嗰句，佢就講到咧呢一個嘅教會，即係呢一個基督身體咧係點樣啊？佢話喺愛中建立自己。我哋再讀一讀呢度啊，準備1、2、3，在愛中建立自己。所以咧，如果喺我哋當中係冇咗愛，或者係揾唔到，或者人能夠喺呢度咧，佢感受唔到被愛。無論教會嘅事工係幾多都好啦，你會發覺呢啲嘅事工全部都會變成冇意義，同唔同意啊？弟兄姊妹，教會嘅事工再多，人數再多，你會發現佢只不過係一種表面嘅事情，而唔係真真正正我哋睇見就係神想喺我哋當中睇到佢嘅教會嘅樣子。所以當我哋睇翻頭先我哋所讀嘅嗰段聖經，以弗所書第4章15節嗰度，保羅咁樣教導我哋咧喺教會當中要點啊？我哋一齊讀一讀，準備1、2、3，係要用愛心說誠實話。你留意下呢樣嘢咧，即係愛心同埋誠實話呢兩樣嘢。對上一次講到，其實我都有用到同一段嘅聖經嘅。你會發現到就係愛心同誠實話彼此之間佢係互補嘅。如果冇愛心，你只得誠實話，咁個情況會係點樣咧？即係當你見到有人有問題嘅時候，你就直接嚟到去省佢，係嘛？直接嚟到去話俾佢聽，哇！你唔啱咁樣，哇！好似好有誠實喎，係咪啊？好誠實喎咁樣。但係個問題就係，當我哋只係咁樣嘅時候，你就會發覺聽嘅人咧就會感覺到被冒犯，就會覺得咧個心好硬住。點解？因為係啊，你好誠實啊，但係喺個過程當中，你講嘅説話完全冇愛。但係調翻轉頭，如果我哋只係得愛心而冇誠實話咧，你就會發覺好容易，因為我哋太過講，哎呀，我哋要講愛啊嘛，咁啊包容佢啦，算啦，大家和諧啦。咁於是乎咧，我哋好容易就會將真理犧牲咗。明明有啲嘢係應該要改嘅，明明有啲嘢係真係唔啱嘅，但係我哋卻係因為大家要愛啊嘛咁樣，咁我哋就犧牲咗真理。咁於是乎教會變成咩咧？會變成咗一個好虛偽嘅群體。所以其實愛心同誠實兩者係互補嘅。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去理解用愛心說誠實話咧？又或者我哋點樣運用呢句説話咧 ？OK， 問下大家先，你過往係點樣理解用愛心說誠實話嘅呢句説話？當你睇到呢段聖經，我相信呢段聖經應該大家唔係第一次聽㗎啦，係咪啊？你會點樣理解呢句説話咧？大家冇反應喎。
唔知啊，點啊？其實呢個唔單止係喺教會相處上面嘅，喺日常生活人際交往上面啦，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唔容易掌握或者唔容易學習嘅一個藝術嚟嘅。點樣可以將愛心同埋誠實兩者拿捏得係啱啱恰到好處，係唔簡單嘅。有時候咧，用愛心說誠實話咧，會被理解為單純只係睇見人哋有問題，然後直接講出嚟。點解啊？因為我哋會覺得，我叫佢改都係想愛佢啫。咁啊，有冇聽過呢啲咁嘅情況？係咪有啊？係嘛？我叫佢改，我愛佢先叫佢改啫嘛，係咪先？即係如果我唔愛佢啊，我理得佢啦咁啊。又或者咧，我哋會即係有時會加多句聖經理解，就係咁聖經都教我哋啦，係咪啊？即係是就說是，不是就說不是，嚇再多説就係出於惡者啦。咁於是乎我哋就望到人哋有問題嘅時候咧，或者我哋覺得人哋有問題，我哋覺得人哋有喺我眼中嘅問題，我就會點啊？即刻講咯。甚至有時有個情況就係我當眾講咯，一啲面都唔俾。但係你會發覺，當我哋咁樣理解呢個用愛心說誠實話嘅時候咧，往往造成一個問題，就係弟兄姊妹會感覺到被傷害，聽嘅人個心會好唔舒服。再嚴重啲就係呢度唔接納我決定走。弟兄姊妹有冇見過咁嘅情況啊？或者有冇聽過咁嘅情況啊？好多時候都會有呢啲情況發生，係咪啊？其實用愛心算誠實話，嗰個嘅關鍵係啲乜嘢咧？唔在於你講幾多嘢。用愛心說誠實話個關鍵在於你點樣聽，你點樣聆聽。同你隔離嗰個講啊嘛，要學聆聽。愛心說誠實話個關鍵，我再講多次，唔係你講啲乜，係在於你嘅聆聽，你點樣聽嘢。好嘅聆聽先至能夠確保你所將要去講出嚟嘅嗰番誠實話係真係包含住愛心。正如咧喺箴言第25章第11節呢句説話講得好好嘅，一齊讀一讀，好嘛？準備1、2、3，一句話說得合宜，就像金蘋果放在銀器裏。呢節嘅聖經個意思係咩咧？佢講緊就係話一個好似一個純金嘅打造出嚟嘅蘋果，當佢鑲喺一個嘅銀器上面嘅時候，靚唔靚啊？靚喎，係咪啊？金銀互相輝映，你會見到哇，點解可以啲手工咁好嘅，好靚喎咁樣。其實佢所指嘅就係話，原來一句説話講得恰當，講嘅時間啱，講嘅語氣表達出嚟嘅時候正確，講嘅時候啱啱好係切合對方嘅需要，原來都係會令人讚歎嘅。咁好嘅呢句説話，真係講得好啦，真係講得啱啦，真係講得合時啦。其實就係一個咁嘅意思，但係正如我哋頭先講，要做到精準嘅説話唔容易。喺你未講任何嘢之前，你首先要學識咩啊？用耳仔學聽。你必須要係聽清楚對方到底講啲乜嘢，而你先有可能去講出精準嘅説話。我哋睇翻聖經，頭先我哋讀過呢段嘅聖經，彼得前書第3章第8至9節，我哋讀多次好嘛？準備1、2、3。總而言之，你們都要同心，彼此體恤，相愛如弟兄，存憐憫和謙卑的心，不要以惡報惡，以辱罵還辱罵，倒要祝福，因為你們正是為此蒙召的，好使你們承受福氣。呢段經文嗰個背景咧，其實彼得當時係教緊喺教會當中嘅夫妻咧，要點樣好好相處。留意喺聖經呢度咧，佢除咗講緊話要同心之外咧，佢更加強調一樣嘢，就係要彼此體恤。都係嗰次彼此體恤。咩叫做體恤對方咧？
體恤對方嘅意思咧，即係話咧，你要去懂得聆聽對方嘅需要。所以咧，其實呢段經文嘅教導咧，佢有一個好重要嘅地方，佢話要存住憐憫同埋謙卑嘅心。憐憫係咩意思啊？憐憫意思就係你要睇到對方嘅需要，你唔係淨係顧住自己嘅需要，呢個叫做憐憫。咩叫謙卑咧？謙卑嘅意思即係話咧，你唔好一路成日覺得我自己乜都知，咩都覺得自己係最了解，反而你要承認，所謂謙卑嘅意思就係你要承認自己可能唔知道。你要明白到就係承認自己可能對對方其實唔係咁了解嘅啫。就算係老公老婆都係一樣，所以你先至需要去學習聆聽，聽清楚對方有啲咩需要，而你嘅回應先至有可能係最恰當，令到對方最感覺到被明白啦，感覺到係被看見啦，感覺到係被接納啦。弟兄姊妹，你要明白就係夫妻相處係咁樣。公司同事之間都係咁樣，教會作為一個我哋共同學習愛嘅群體，成員之間嘅相處更加要係咁樣。弟兄姊妹同唔同意啊？所以一個教會，或者咁講，一個有愛嘅教會，唔在於呢個教會做咗幾多嘢，而係在於到底有幾多人喺教會當中，佢感覺到被尊重。佢感覺到被接納，進入到嚟教會嘅人，佢會唔會感覺到呢度係安全嘅？佢會唔會感覺到咧？就係我嚟到呢度嘅時候咧，我唔會被否定嘅。入到嚟呢度嘅時候咧，我感覺到咧，哇！呢度有人願意聽我講嘢嘅。又或者咧，佢入到嚟嘅時候咧，佢會感覺到就係哇！呢度OK喎，我可以成為呢度嘅一份子喎。弟兄姊妹，呢個先係真真正正有愛嘅教會。OK， 望下隔離嗰個先。望下你附近嘅人先，你想唔想同呢班人一齊喺信浸當中成為一個有愛嘅教會啊？我好驚，我得兩個人答嘅啫。我問多次先，你想唔想同呢班人一齊喺信浸裏面成為一個有愛嘅教會先？想係嘛？所以你知唔知呢個係好重要嘅？到底我哋喺教會當中，我哋嘅相處係咪令人感覺到被尊重？因為樣樣嘢都係逼翻嚟嘅，呢個好緊要。到底我哋喺度點樣？即係我哋令到人入到嚟嘅時候，到底佢個感受係點嘅咧？教會嘅愛咧，係喺咁樣嘅情況之下被睇到、被感受到、被揾到。我哋再睇翻聖經，彼得前書第3章第9節，佢呢度講到佢話咩啊？一齊讀下，準備1、2、3。不要以惡報惡，以辱罵還辱罵，倒要祝福。喺呢度咧，佢強調緊就係大家喺相處嘅時候咧，我哋嘅説話方式啊，到底係點樣嘅？當然啦，以惡報惡，以辱罵還辱罵，呢個明顯地就係一個最差嘅做法啦，係咪啊？係咪啊？咩叫以惡報惡啊？即係人哋兇你，你兇翻佢，係嘛？咩叫以辱罵還辱罵？人哋鬧你，鬧翻佢咯。咁如果教會相處係咁樣，咁係咪死火啊？係嘛？即係死火啦，係咪先？喺出面已經唔應該係咁啊，喺教會相處係咁樣，咁啊大件事啦。嗱，好明顯，正如頭先講，呢一個係一個最差嘅做法，但係卻經常出現。點解會咁嘅咧？點解人會選擇互相辱罵嘅咧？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弟兄姊妹，點解人會選擇互相辱罵？點解？唔知喎。又或者點解會明明知道有啲嘅做法係會傷害彼此嘅關係嘅，嗰啲嘅衝突發生，個關係一定出事嘅，點解我哋都仲會咁樣決定嘅咧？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其實好多時咧，衝突嘅出現咧，或者點解會有呢種互相辱罵出現咧？問題通常都唔係因為道理嘅對錯嘅，多數都唔關道理對錯。嗱，你試下，
有冇見過人鬧交啊？弟兄姊妹，有啦，係咪啊？你留意下鬧交嘅人係點樣嘅？冇錯啦，不斷重複講一樣嘢，不斷重複講一樣嘢，然後不斷咁樣各自講自己嘅嘢，有冇交流㗎？其實係冇交流嘅喎，大家各講各嘅啫嘛，係咪先？鬧交人通常都係咁嘅，其實根本冇聽過對方講啲乜，係咪？全部就係總之我裡面諗到啲乜嘢就爆出嚟，諗到啲咩就爆出嚟，全部都係咁㗎。鬧交嘅人全部都係咁嘅喎。正如我哋頭先講，問題往往唔係源於道理嘅對錯，問題反而係出於我哋內心嗰種嘅恐懼。大部分衝突嘅發生都係出於一種自我保護。你留意下，好多時候都係咁樣。有一個經常用嚟處理家庭嚴重衝突嘅治療啊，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叫情緒取向治療。EFT 有冇聽過啊？冇聽過啊？而家嗰啲家庭治療師好常用過呢樣嘢。咁呢樣嘢咩嚟嘅咧？呢個 EFT 佢背後嗰個理論咧，佢講過一個好有趣嘅嘢俾我哋聽。佢就話咧，原來憤怒係咩嚟嘅咧？佢話憤怒其實係一種求救信號嚟嘅。哇！呢個係一個好新嘅睇法喎，係咪啊？即係話原來對方反對你，對方向你發嬲。原來其實係佢向你發出求救信號。憤怒係一個求救信號，佢反映緊啲咩？佢反映緊就係一個發怒者內心嗰種嘅恐懼。咩恐懼呢？呢個理論話俾我哋聽咧，原來人內心有5種基本嘅恐懼，而往往呢啲恐懼咧都會用發嬲呢種嘅方式嚟表現出嚟。呢5個恐懼係啲乜嘢呢？第一，恐懼被遺棄或者被丟棄。通常咧，佢嗰個憤怒嘅表現就會係咩咧？你走啦，走啊，唔好翻嚟。有冇聽過呢種情況啊？嚇，定喺屋企成日講啊？又或者拍緊拖嗰啲咧，奪命追魂 call， 去咗邊？你去咗邊？你去咗邊咁？係嘛？但係其實真正背後裡面係嗰種。係一種恐懼，嗰種恐懼係咩咧？就係話我怕你轉身離開，然後原來得返我一個人去面對，呢個係佢真正內心嗰個恐懼。又或者第二種恐懼係咩啊？我恐懼我唔夠好，或者係被否定。通常嗰個憤怒表現就會係變成咗係咩咧？就係你覺得我做得唔好嘛，咁你咪揾人做嗰個咯。你覺得我咁唔好，你揾第二個咯。係咪有熟口熟面啊？係嘛？又或者直頭好嬲咁樣走咗去，呢種係一種防衛性嘅憤怒。而背後嗰個恐懼係咩啊？就係怕我喺你眼中，原來我係一個失敗者。佢裡面其實原來發生呢咁嘅事。第三種恐懼係咩啊？就係恐懼被控制或者失去自我。通常嗰個表現嘅憤怒係會點嘅咧？就係你憑咩管我啊？你係我阿媽。阿媽都管唔到我啦，係咪啊？有冇聽過呢啲説話？係咪啊？又或者會為到一啲好少嘅事情，然後就好大嘅反應。背後嗰個恐懼係咩啊？佢恐懼緊，我怕我會失去我嗰種嘅獨立性，我冇咗我自己。佢驚緊呢樣嘢。又或者第四種嘅恐懼就係恐懼不被看見，不重要。而個憤怒表現就係會為咗一啲雞毛蒜皮嘅事情喺度大吵大鬧。譬如我哋即係平日嗰個補習班啦，我哋有時都見到啲小朋友咧，少少事突然間喺度掠地，喺度真係唔係講笑喎，佢真係掠地喎。我講個掠地唔係一個形容詞喎，係一個動詞喎。佢真係喺度掠地俾你睇，睇到我要睇到我，你仲睇唔到我掠俾你睇咁啊？有冇見過咁嘅情況啊？其實佢做緊乜嘢咧？佢其實喺度刷緊存在感啫嘛，係咪？而佢背後其實嗰個恐懼就係我怕我對你嚟講原來只不過係工具啊！我好驚，原來我唔見咗你睇唔到，你都唔知啊！其實佢內心係驚緊呢樣嘢。又或者第5種嘅恐懼係咩咧？恐懼情感孤立或者斷聯。而嗰個表現嘅憤怒通常會係點咧？
都係成日玩手機嘅啫，手機好重要啊！手機緊要過我，有冇聽過呢啲説話？定話你講過？其實佢內心恐懼緊啲乜嘢咧？佢恐懼緊就係，喂，其實我好驚，原來我感覺唔到你對我有心啊！我好驚緊一樣嘢就係，原來我哋之間已經冇咗連結啦。弟兄姊妹，原來人內心有呢5種恐懼嘅，而往往係透過一啲憤怒嘅表現嚟表達咗出嚟。所以弟兄姊妹，從咁嘅角度嚟去睇嘅時候，你會發覺原來我哋頭先一路強調緊就係我哋要喺教會或者喺人際相處當中，我哋要學咩啊？我哋學聆聽係咪？但原來聆聽係有2個層面嘅。第一個層面就係你真係留心聽清楚對方表達緊嘅意思，呢個係一個最基本嘅情況。呢個係最基本㗎啦。到底對方講咩呢？而第2個層次就係你要學識嘗試聽下對方説話背後嘅情緒，佢裡面可能帶住嘅恐懼到底係啲咩嚟嘅呢？特別係當對方向你表達不滿或者表達憤怒嘅時候，你更加要去嘗試去理解下佢背後嗰個恐懼其實係啲乜嘢，係邊一方面。當佢向你發出憤怒或者不滿嘅時候，正如我哋頭先講，其實佢唔係要特登要同你拗，佢其實係想向你發出咩話？求救信號。佢係非常需要你，佢係非常需要你嘅幫助同埋需要你嘅祝福。所以大家換一換嘅觀念咧，你會發覺你對住人嘅時候，如果人哋真係對你投訴不滿咧，你嘅睇法會完全唔同晒。我哋睇翻聖經，彼得前書第3章第9節，呢度佢話不要以惡報惡，以辱罵還辱罵。最尾嗰句係咩啊？倒要祝福。點樣先至可以喺對方不滿你同埋憤怒嘅情況之下祝福對方咧？難唔難啊，弟兄姊妹？嚇，係咪就係我祝福你噶嘛？係咪呢啲啊？難嘅喎，其實係非常之難嘅喎。特別當我哋面對緊一個人投訴緊你，或者佢向你發緊嬲，你會發覺佢嘅情緒好容易就會開着咗你大腦裡面嘅一個自我防衛機制，你會被撳着咗㗎。嗱，鬧過交嘅人試過啦，係咪啊？係咪啊？你係好容易被撳着嘅喎。而當你一撳着咗呢個自我防衛機制嘅時候，你會發覺呢個機制就會引導你做出2個可能嘅反應，一個係 fight， 一個係 quit， 即係咩啊？一個係爭鬥，一個係離開。通常都係咁嘅，通常都係呢2種反應嘅啫。如果你係選擇爭鬥嘅話咧，你會點做啊？你就會開始舉個例係嗌緊交，你就會不斷為自己揾理由。我咁樣嘅，其實我咁樣嘅，其實我咁樣嘅，其實我咁樣嘅，係咁講好多理由，企圖用呢啲理由嚟到去說服對方我係啱嘅，係咪啊？但係調翻轉頭，如果你係選擇離開嘅時候咧，你會係點樣啊？你就會開着咗一個機制，就係我聽唔到，我乜都聽唔到，對方講啲乜嘢全部都係左耳入右耳出，甚至係完全可以好平靜地去無視對方講嘅一切，即係 ignore 咗呢個人嘅時候，完全冇任何嘢嘅，完全唔需要理佢，去忽視對方。弟兄姊妹，你留意下自己，以往有冇喺一啲衝突嘅情況之下，好容易都係一係就衝突，一係就爭鬥，一係就離開，通常都係進入咗呢2種狀態。但係弟兄姊妹啊，聖經教導我哋係第3個選擇，係乜嘢？佢教導我哋嘗試去祝福，嘗試去祝福。咁點做到啊？點樣去做到啊？有2方面係需要留意嘅。第一，你必須要追求自己嘅內心喺主裏面變得越嚟越強壯。OK， 同你隔離嗰個講，話俾佢聽。你要越嚟越強壯。呢個係一個
唔係一時三刻做嘅事情，呢個係一個長期學習同埋自我成長嘅目標。內心唔夠強大嘅人呢，你會發現到佢嘅自我防衛機制係好容易俾人撳着而失控嘅，係咪啊，弟兄姊妹？睇一段聖經，馬太福音第5章第38至到40節，我哋一齊讀一讀啊！印咗喺 PowerPoint 嘅，準備1、2、3。你們聽過這樣的話，以眼還眼，以牙還牙。但我告訴你們，不要跟惡人作對。有人打你的右臉，連左臉也轉過來讓他打；有人想控告你，要奪你的內衣，連外衣也給他。弟兄姊妹，聽過呢段聖經嘅教導啦，係咪啊？我記得嗰陣時咧，以前咧初信主啊，咁啊你信主就有啲朋友未信主噶嘛。啲朋友未信主嘅時候但係呢句説話實在太出名啦，好多人都會啲未信主嘅朋友就會攞呢句説話嚟到玩你嘅，係咪啊？就係會話打你，特登打你，打完之後，喂，遞埋另外一邊俾我打啦，做咩啊？你耶穌教噶嘛，係咪咁啊？弟兄姊妹，我相信咧，其實呢個嘅教導咧，係耶穌眾多教導當中其中一個最難去理解嘅一個教導嚟嘅，係咪？點解咧？點解人哋打你嘅右邊面、左邊面都要俾人打咧？點解人哋係話要攞你嘅外衣，連裡面嗰件都要俾埋佢咧？仲有一句嘅，其實如果你睇埋後邊，就係如果有個人監粗要你行1里路，你點啊？你陪佢行夠2里啦咁。搞咩耶穌？點做啊？我以前咧未學功夫之前咧，我會覺得耶穌呢個教導咧係非常唔合理嘅。點解咧？因為咧會覺得哇咁啊真係搞到我哋好軟弱咯，係嘛？人哋打我哋呢邊，跟住嗱打埋呢邊啲耶穌教嘅冇辦法啦咁啊，係咁啊。但係當我習武之後咧，我就開始明白少少點解耶穌會講呢番説話，又或者耶穌嗰個用意到底係乜咧？我以前學功夫嘅時候咧，特別譬如以前學空手道啦，或者如果有人學到泰拳咧，你會發覺學功夫咧，其中有一個嘅練習方法咧，叫做練抗打，知唔知咩嚟嘅？練抗打，或者直接啲就係練捱打。練捱打。咁我哋嗰陣時學空手道咧，練捱打係點練嘅咧？即係每次當要做呢個練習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咧企出嚟，紮定個馬，2隻手要咁擺，然後咧就要揾一個師兄，嗰個師兄咧就係幫你做練習嘅，佢就會走到你嘅面前，然後開始咧喺你嘅心口啊，喺你嘅肚啊開始打。初打嘅時候咧，佢會叫你嗱嚟咯，頂住啊！初係咁嘅，得唔得？得，頂到，多啲嘅咯喎。跟住啲拳就越嚟越重嘅咯喎。打完心口，肚都係，肚兩邊喺個小丸側邊嗰啲係咁中，打完之後，咁你要點做啊？你要打嘅過程你唔避得嘅喎，你係唔避得㗎，你亦都唔可以擋㗎，你只可以企住個姿勢就係咁樣。一路頂住，一路捱住，每下打嘅時候，咁樣就係咁樣。打完上身，跟住到下身。下身點啊？你又要紮馬，然後跟住個師兄咧就會揾對腳。當然啦，佢除咗鞋嘅即係唔係着住個鞋踢你嘅，除咗鞋，然後揾對腳開始踢你嘅大髀外側，係咁踢。踢完大髀外側之後，到內側。係咁踢，哇！外側都好少少，踢內側咧，我嗰陣時係俾人踢到成個彈起，一踢哇咁，每下都係咁樣，好痛，講真係好痛。但係呢個係一個練習，要唔要頂住啊？要頂住，俾人打完一輪，跟住仲要同師兄講唔該師兄，辛苦晒師兄。係咁樣練㗎。呢個練習嘅目的係咩啊？就係要令到我哋嘅肌肉強化，因為人嘅肌肉經過被敲打，密度係會增強。
同埋要令到我哋喺嗰個真係面對俾人打嘅時候，我哋捱到拳。如果唔係，你諗下，你學功夫為咩？學功夫係攞嚟保護自己㗎嘛。如果你一拳都捱唔到，對方個拳太重，一下打埋嚟，你已經痛到冇咗反應㗎啦。係咪啊，弟兄姊妹？個練習目的係咩啊？為到令我哋變強。所以我好相信就係耶穌喺呢度，佢話有人打你嘅右邊，連左邊也轉過嚟讓他打。你諗下，如果一個內心唔夠強大嘅人，或者佢個內心冇被操練到足夠強壯嘅人，根本冇可能做到呢樣嘢。同唔同意啊，弟兄姊妹？所以我好相信耶穌嘅用意，其實佢係想我哋能夠喺佢嘅裏面，同埋喺聖靈嘅幫助之下，我哋成為一個內心非常強大嘅人。正因為你個內心強大，所以人哋打你呢邊面，你唔會有事。你咪可以令埋夠唔夠啊？要唔要呢邊？你明唔明啊？或者佢攞你啲嘢，你直頭可以同佢講夠唔夠啊？呢個俾埋你啊？點解？因為我大把啊嘛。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以前。即係有睇過周星馳啲戲嗬？有冇睇過功夫啊？記唔記得啊？好耐啦，呢套嘢。你記唔記得飾演火雲邪神嗰個人啊？即係着住人字拖，但係好好打嗰個咧，係嘛？我記得有一幕就係當阿元華同阿元秋兩個去打佢嘅時候，咪有一下唔知點樣打佢一邊面，打完一邊面之後，嗰個飾演火雲邪神嗰個人點講？佢嘅反應係點啊？佢嘅反應係幾好。拍爛檔呢邊，唔該，大力啲打埋呢邊。點解可以咁嘅反應啊？你睇過嗰套嘢㗎嘛？係咪啊？點解可以咁嘅反應啊？因為佢真係非常之勁咯，係咪啊？佢打完可以冇嘢嘅，覺得拍爛檔大力少少啊，大力少少，係咁樣啊嘛，弟兄姊妹。所以其實耶穌呢度講緊嘅就係你嘅內心。係要為自己定立一個目標，就係你要成為一個內心非常強大嘅人。因為唯有咁樣，你嗰個自我防衛機制先至唔會咁容易俾人開着，你先至能夠好自如地去應對其他人對你嘅憤怒、投訴各方面。你裡面夠強，你就唔驚外邊點樣砌你。呢個係第一點。第二方面，要學識用祝福去應對人嘅恐懼。即係我哋頭先講過啦，人有幾多種基本恐懼話？5種。當人嚟到去對你有不滿或者投訴嘅時候咧，正如我哋頭先講，其實佢係向你發出緊求救信號。所以我哋需要做嘅就唔係嚟到去鬧翻佢，或者為自己嚟到去 fight，唔係咁樣。我哋要做嘅係用祝福去回應。點樣祝福咧？係咪好似頭先講就係我祝福你啊咁啊？係咪？或者賀年嘅時候搬晒説話出嚟咁樣，咁就叫祝福，係咪咁樣？梗唔係啦。首先要明白一樣嘢，就係頭先我哋一路都強調緊一樣嘢。我哋喺任何説話開口之前，其實我哋要先要咩話？係啦，用耳仔聆聽，係咪？首先要聆聽。所以其實呢度就係講緊一件事，我哋要嘗試學識去聆聽對方背後嘅恐懼到底係邊一種，然後嘗試用翻一個最應對到對方需要嘅説話去祝福翻佢。我哋睇一睇呢個表啊嘛，咦，我撳唔到嘅，點解？得 OK， 望一望呢個表。呢個表咧，我俾咗大家嘅，大家喺教會嗰個嘅資訊群組咧，你會見到呢個表㗎。呢個表咧，左邊嘅就係講緊頭先人嘅5種恐懼，中間嘅就係講緊咧，其實回應呢5種恐懼人嘅嗰個基本需求。去到最邊，另外右邊嘅咧，其實就係講緊我哋可以點樣去回應呢一啲人嘅需要，點樣去祝福對方。逐樣嘢講咯。第一個就係咧，回應呢一個恐懼被遺棄同埋被丟棄，即係話咧，佢內心好驚緊係失去連結啊，或者被取代。而佢真正嗰個需要係咩啊？係安全同埋穩定。所以我哋應該點樣嚟到回應佢咧？
其實我哋回應佢嘅時候，其實我哋應該係承諾在場。咩意思啊？即係話同佢講，無論任何情況，我都同你喺埋一齊。無論任何情況，我都會陪住你。其實應該係咁樣回應。第二方面，嗰個恐懼係恐懼自己唔夠好或者被否定，即係話佢好怕失敗，佢好怕被批評，佢好怕自己唔完美。而佢真正嘅需要係咩呢？接納同埋肯定。因此我哋回應佢嘅時候，其實我哋應該去俾翻一啲嘅恩典，話俾佢聽，你嘅價值唔係喺你嘅表現嗰度嘅。無論點樣，我哋都會接納你。呢個係非常重要。第三方面，例如佢係恐懼緊被控制同埋失去自我，即係話佢覺得哇好窒息啊，好似樣嘢都係硬被逼順服，我冇任何空間。咁佢其實真正嘅需要係咩呢？佢需要自主同埋尊重。所以當你回應佢嘅時候，其實你就應該要俾翻啲空間佢，話俾佢聽，我尊重你定界線嘅，定界線冇所謂嘅，同埋你嘅意願對我哋嚟講係非常重要，我哋非常尊重。其實應該咁樣回應，係咪？第四方面，佢恐懼不被看見或者不重要，即係話佢係怕緊被忽視。而佢真正嘅需要係咩呢？就係優先同埋珍惜。所以其實我哋應該向佢回應嘅時候，我哋傳遞緊價值，話俾佢聽，你喺群體當中，喺我哋呢個群體當中，你唔係唔重要嘅，你係好重要嘅，你係不可或缺嘅，應該要俾佢明白呢樣嘢。第五方面，佢恐懼緊情感嘅孤立或者斷聯，即係佢嘅內心係驚咩呢？佢係驚緊冇人明白我，或者係你班人淨係識得講教條，我個心好空虛。其實佢真正嘅需要係咩啊？情感連結。所以當我哋回應佢嘅時候，其實應該要俾佢明白到，或者表達到俾佢聽，其實我哋係同佢之間係有共鳴嘅。例如，我哋可以話俾佢聽，其實我感受到你嘅痛苦啊！我明你而家嘅情況，唔使講道理㗎。其實你話俾佢聽，你明就得㗎啦。所以弟兄姊妹啊，呢啲應對對方嘅恐懼，針對佢嘅深層需要所作出嘅回應，容唔容易學呢？唔容易學，唔容易學，一啲都唔容易學。不過，如果我哋真係要建立一個充滿愛嘅教會，又或者我哋真係要喺我哋同人相處上面要做得更加好，呢一方面係非常之有價值，係好值得你花時間去學識佢嘅。我點學啊？起碼一樣嘢，你睇明咗呢個表先啦。係唔係要背啊？唔係要背，你起碼理解咗。哦，原來人裡面係有呢啲恐懼嘅喎。啊，原來佢有呢啲恐懼發生嘅時候，原來其實佢裡面發生緊嘅嗰個需求係呢啲喎。原來我可以大概個方向係咁樣回應佢，可能會幫到佢，可能會祝福到佢嘅喎。起碼你要咁諗先，係咪啊，弟兄姊妹？當你有咗呢個開始嘅時候，你就可以透過慢慢理解啦，慢慢學習啦，然後嘗試喺實際交往嘅情況之下去試啦，然後去掌握。對於一啲內心恐懼嘅人，唯有你咁樣嘅回應方式，其實你先係真正咁去祝福緊佢，又或者你先係能夠做到真正令佢收到你嘅祝福，因為佢會喺你嘅回應當中感受到啲咩呢？佢會感覺到安全，佢會感覺到被接納，佢會感覺到尊重，佢會感覺到珍惜，同埋佢會感覺到咧，你係有溫度嘅。弟兄姊妹，即係你要記住呢幾隻字好重要喺教會入邊，有溫度。拍你隔離嗰個，你要係一個有溫度嘅人。即係千祈唔好咧，樣樣嘢都喺度答人哋啲 model answer。你明唔明啊？即係教會入邊咧最罩忌就係咧，人哋問你全部答 model answer 嘅，即係好大件事嘅。即係人哋感覺唔到你係一個人嚟嘅，即係好似對住機械人講嘢咁啊，變咗有溫度
係咪？你做翻一個係而家啲機械人都好有溫度係嘛？係啦，你問 AI 嗰啲咧，佢答得仲好過其他人咁樣，真係慘啫。但係我哋係人嚟㗎嘛，我哋應該要比機械人好㗎嘛，係嘛？做翻一個有溫度嘅人，非常重要。所以講完㗎啦，結論喺教會當中，教會嘅愛同埋接納點解會出現啊？係因為我哋大家都願意去學。好好咁聆聽，好好咁去聽，同埋除咗聆聽之外，我哋願意去用祝福嚟到回應人，用祝福嚟到回應人。而講緊嘅祝福就係頭先嗰啲，而唔係純粹講我祝福你啊咁樣，唔係呢啲，係真係明白對方嘅。因為唯有咁樣做，教會先至真真正正成為一個有愛嘅教會。亦都唯有咁樣，呢個教會先至會成為一個人渴望加入嘅教會。同唔同意弟兄姊妹？你諗下樣嘢，即係你返個教會，你想大家係你嘅朋友嚟到嘅時候，係覺得哇呢個教會好好喎，即係你想佢嘅評語係乜？你要諗下呢樣嘢，係嘛？當你嘅朋友入到嚟呢度，入到嚟教會，到底佢嚟完之後，佢對你嘅教會嘅評語係點嘅咧？哇呢度好好喎，哇呢度啲人好 nice 喎。哇！呢度啲人咧係好似大家都好願意，即係聽人講嘢嘅喎咁樣，係咁樣啊？定於話入到嚟嘅時候，翻完一次崇拜，嘿幾好嘛？呢個崇拜你下次會唔會翻嚟啊？下次？明唔明我講緊咩啊？明唔明講緊咩啊？又或者去到嘅時候，好恐怖啊！教會啲人好假㗎咁啊！你要明白就係弟兄姊妹。其他人入到嚟一個地方，入到嚟教會，到底佢感受到嘅嘢係點樣？係我哋造成㗎，明唔明啊？弟兄姊妹，係我哋造成㗎。所以我哋係點樣嚟到對人咧？我哋點樣去建立緊呢個教會咧？講完㗎啦，真係弟兄姊妹，你想唔想信浸成為一個有愛嘅教會啊？係咪真係想㗎？問多次先，你想唔想信浸成為一個有愛嘅教會先？真係想啊嘛，唔係淨係道理嚟㗎，係咪啊？係做出嚟㗎，係行動出嚟㗎，係咪啊？俾我哋一齊努力，係咪？好，我哋一齊祈禱。主啊，多謝你，主啊，多謝你嚟到呼召我哋成為你嘅門徒群體。多謝你呼召我哋，除咗愛你，我哋同時間我哋彼此相愛。因為唯有我哋彼此相愛，人就睇得出我哋係你嘅門徒。人亦都喺我哋當中感受到被愛、被接納、被尊重、被肯定。人亦都會因為咁嘅緣故，佢哋願意好似我哋咁樣，好想去跟隨你。因為跟隨你嘅人就會成為一個咁嘅人。所以求主你幫助我哋，聖靈啊！喺我哋裏面動工，俾我哋意識到我哋自己需要改嘅地方，需要學習嘅地方，有不足需要嚟到去更加找住你嘅地方，以致我哋能夠成為一個內心又強大，但係同時間又能夠願意聆聽他人、祝福他人嘅人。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感謝主。